迎嚟到靚媽心聲，我係 Kiko，我係 Jumbo。 Jumbo 係咪終於可以出翻嚟做嘢啦？係啊，因為我個女而家10個月大啦。我個都8個月咯。係啊，咁我哋今日可以一齊傾下偈係啊，啦，傾下媽媽經啊！我估唔到我已經進入咗呢個要傾媽媽經嘅年紀。其實我覺得都真係有幾多轉變。即係話做咗媽咪之後嘅嘢咧，講真下喺嗰個20幾歲嘅時候咧，嗰陣時我都仲係一個點講咧，即係好有衝勁嘅一位女生。因為你好似本身都係做自己 business 嘅嘢，即係你細個已經係啦，我以前細個就都讀書嘅時候啦，就開始拍片啦咁樣，咁即係一路都嗰陣時都有踏入即係一個行業，就係嗰時我係做報紙業嘅，我做過1年幾嘅記者，咁後尾咧就一路都拍嘢咁樣，然後就一路做幕前啦，咁所以你都知，即係可能我哋都有啲追求噶嘛，都當年係咪先？係即係有啲目標方向。係啦，冇錯。嗰陣時其實咧20幾歲，我真係從來都冇諗過要結婚生小朋友噶。係啊，我冇呢個諗法嘅。我直頭咧嗰陣時係我覺得哇30歲啊已經好老啦。即係而家呢個我認同嘅。嗰陣時個年代，我唔知點解覺得30歲已經係中年啊，係啦，好嚴重㗎。冇錯啦，我就同你就相反。其實我自己因為我屋企比較傳統嘅，我媽咪都係即係負責做家庭主婦啦，爸爸做嘢，咁所以細個我自己都係好向往想有自己嘅家庭。係啊，反而咧係出咗社會做嘢咧，我發現遇極都遇唔到啱嘅另一半，或者其實好多人即係未必想結婚，或者係即係揾到啱嘅對象咁樣咯。而家其實都越嚟越多人係遲結婚嘅。其實冇錯。咁你話我而家其實覺得咧個身份嘅轉變都幾大嘅，即係以前其實我屬於係一個無憂無慮嘅。即係比較自我啲啦，簡單啲嚟講，即係可能乜嘢都係諗我做我自己想做嘅嘢先。但係其實而家結咗婚啦，同埋而家直頭生咗小朋友咧，成個人嗰個轉變其實對我嚟講都係180度嘅，因為咧你多咗好多責任啦。因為你其實點解以前我唔係話即係特別想生小朋友，我係覺得嗰個責任感太大啦。我要承擔一個人嘅人生喎，即係嗰一樣嘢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嘅。咁當然啦，去到我真係決定要生小朋友啦，真係有咗小朋友，然之後而家佢出咗世啦，咁嗰下我係覺得好開心嘅，即係我都好明白一樣嘢，即係做咗媽咪就係反而就係當然都會有責任感，一樣嘢係提升咗好多。另外一樣嘢，反而我係希望可以俾到佢一個好開心嘅人生佢咯。我自己覺得係咁樣。你咧？你覺得？我自己因為我都話我細個本身就係嚮往呢個咁嘅家庭，所以我就預咗係即係會為個小朋友去付出嘅。係，我就可能唔知呢個係天生咁定係乜嘢啦。因為我自己係有養狗仔嘅，係啦，我本身就知道即係養動物都係一樣，都要有嗰個責任感。咁我自己即係養狗仔，即係有咗嗰個咁嘅經驗啦。咁所以我覺得自己生小朋友都冇問題咯。係啦，所以你個心態係好 ready 要做媽咪，要生小朋友。係，我諗可能係期待好耐，之後終於揾到個啱嘅另一半咯。終於可以揾到一個適合嘅人同佢生小朋友，其實都好重要嘅。我自己覺得係啊，即係緣分咯，同埋有時同埋生小朋友都係一樣咧，都係要講緣分嘅。自己身邊可能好多朋友仔都會有啲係 ready 緊啊，等咗好耐啊，都未必有咁樣咯。咁你大肚之前其實有冇做 preparation 啊？即係有冇預備咗一段時間先？呢個我都可以講下，因為我本身係做開運動運動底噶嘛。咁其實喺我未生第一胎嘅時候啦，咁我同我另一半係有溝通過嘅。咁我哋就可能會做翻啲body check 啊，去 check 下啦。因為我就比較特別，就係我嘅經期好短。係啊，即係嗰個 period。係啊，我可能我2日就完㗎。我覺得好短喎，真係好短啊！太短啦嘛。可能對嗰陣時，即係如果你唔係生小朋友，你作為一個女仔會覺得哇好正啊2日。因為太瘦啊你？可能係，因為嗰陣時我都體脂都幾低嘅。咁之後我就去咗 check 啦，上網都去睇啦。原來咧，即係如果你想陀小朋友咧，你個子宮膜係最 basically 可能係要8mm 至到15mm 即係要夠厚啦。係啦，咁嗰陣時我都緊張咧，即係去咗 check 啦。咁最後我發現原來我真係比較薄少少咯，但係醫生係好好嘅，佢同我講唔使其實都啱
差唔多合格㗎啦，因為你仲未嚟咁所以不過嗰陣時我就會覺得哇呢張床咁重要，即係唔可以。即係虧待佢係啦，咁我就開始真係調理啦，又睇中醫啦，之後又上網睇食嗰啲濕瓢紋啦，咁我諗都調咗1年㗎都。咁最後個子宮膜係調到去翻10mm啊。都爭即係爭好遠嘅。嗰時睇到個即係個經期係去翻可能3-4日咁樣咯。之前係連夜用都唔使，咁2日就咁佢而家。即係嗰個狀態都真係調翻嚟喎，係真係要調翻嚟㗎。咁你嗰陣時有冇刻意食肥翻少少自己？有冇啊？因為嗰時我個方向都係因為我都係 KOL 啦，咁我都好中意行山嗰陣時。咁以我嗰個運動量咧，其實就我都係正常食㗎啦，已經係啊，咁所以就冇話好刻意去增肥，係啦。但係調理呢一個就真係我覺得真係有用，係啦。其實我嗰陣時生小朋友前我都有做調理，係啦，因為好多時候都聽身邊有啲 friend 係咁講話，其實搞咗好耐都陀唔到㗎，咁我自己都驚嘅。咁我都唔想即係拉得太長啦，嗰條戰線係咪先？咁所以喺我準備想有小朋友之前，我都係睇咗大半年嘅中醫，咁都食下啲濕瓢紋，令到自己嗰個狀態好啲。咁其實嗰陣時陀之前，其實我都冇諗咁多嘅，即係都會覺得，盡量都係搞好自己嘅身體啦。我都有去做即係body check 啦，係啦，即係老公同我都 check 晒，大家都好似冇乜問題嘅，都正常嘅，通常都係啦咁樣。咁後尾咧都係俾我算好彩嘅，因為嗰陣時我咧直頭咧係擇定嗰個日子啊。你係有用嗰支哈哈笑棒？我冇用嘅，但係媽媽都要。係嗰陣時啲人已經係咁講話要買定啦咁樣，我係冇用嘅。不過我嗰陣時係因為咧。我嗰時有個執念，我想生男仔嘅一開頭。擇時辰唔通？唔係，嗰陣時咧，我媽咪啊喺屋企床下底啊拎咗一張溶溶爛爛嘅一張表啊，我唔知大家可能有啲人都會有睇過，我唔記得咗個表係叫乜嘢名啦。咁個表咧就係列明咧你係幾多個月份，然後咧就。喺嗰陣時中咧就會生男定係生女喎。咁嗰陣時我一開頭我係想生男仔先，因為我中意哥哥同妹嘅配搭嘅，就好似你咁啦咁然後咧我咧就照住嗰個表啦，就 ready 啦，就要喺嗰個日子嗰個月份要做人。你老公會唔會大壓力？唔可以我老公仲彩過我，佢話一定要喺呢個月份嘅。我明白。跟住然之後咧，我好記得嗰陣時咧就咁啱咧係嗰2個月係適合生嘅，即係望嗰份表啦嚇。咁然後我哋就心諗，我冇理由壓喺，我記得係12月同1月嘅。咁我冇理由壓喺1月㗎嘛，係咪先？即係我12月點都試下做人啦，提早少少啦。因為12月1月喺嗰份表入邊都話係可以嘅。咁然後我就12月就中咗咯喎。係啊，咁係啊，即係。跟住我又想睇星座啦，即係我有好多嘢想睇，咁所以咧，但係我發現咧係冇辦法可以 100% 去即係滿足我自己嘅願望嘅，係啦，咁但係都好開心啦，咁最後生咗一個女啦，咁我又覺得生女其實都係好幸福，即係佢好得意啦，跟住然之後好可愛啦，又可以同佢扮靚啦，即係成個感覺。我未生個仔，我唔知啊，咁但係我暫時我生咗我個女，我覺得係個幸福感好大嘅，係咪咧？其實我覺得係，我覺得生女係 sweet 啲嘅，係咯，其實仔同女都有啦。即係因為我生個仔係睇到個湊法啊，佢哋係唔一樣嘅。你湊住個女會覺得佢溫柔啲嘅，你個仔咧就即係佢喊嘅時候咧特別粗獷嘅，女仔咧就會好溫柔咯啲樣咯，係咪？同埋氹下佢就 OK 嘅，但係個仔就唔係㗎啦，揈晒手又唔俾你換片，沖涼又走嚟走去咁樣，係啊，所以睇到嗰個分別啦，係啦。咁啊可以講下我嗰陣時個過程你都話有用嗰個哈哈笑，我冇用嘅。我嗰陣時其實都算我冇咁快啦，我大約做
半年度先即係成功有咗個仔仔嘅。嗰時開初咧係比較緊張啲嘅，真係買晒呢啲哈哈笑棒啦，之後每個月即係差唔多時間度啦，之後去到最後咧係有朋友介紹買嗰啲咧喺淘寶度可以買嗰啲咧，真係好 exactly 睇到嗰日邊個鐘數咁勁㗎？係啊，佢係嗰啲試紙嚟㗎，佢同我哋嗰啲棒唔一樣㗎。係啊，佢嗰啲好似飲就會變色嗰種。係嗰時都係買埋嘅。咁我就努力咗嗰3-4個月嘅時候，我真係嗰3-4個月都好努力啦。但係發現咧，當你咁努力嘅時候咧，你每一次嚟 M 你就會有一種失望感咁樣。係啊，之後去到第4個月我就發現，唉，咁樣都唔係辦法啦，不如就順其自然啦。Exactly。係啦，原來發現重點就係順其自然，之後就第6個月就有咗咁樣。我係好推崇呢一樣嘢嘅，因為咧我之前都有講，我有啲朋友都真係試咗好耐，佢冇啦，然之後佢每一次嚟 M 就會大家好似賽後檢討喺度反省，究竟我呢個月做得有啲咩唔好，所以又嚟 M， 跟住壓力好大嘅。咁因為我有啲朋友係咁樣，我睇到咧，我反而係覺得其實人嗰個身體係好 honest 噶嘛，我覺得嚇，即係你有一個放鬆，你一個開心嘅狀態，有 BB 咧係，我反而係我覺得係會仲容易咯。咁所以喺我陀之前咧，我都好着重一樣嘢，即係我唔想俾自己太過長嘅。咁我都會係本住一種開心嘅心態去做一件事，即係有就有啦咁樣。咁我冇乜去諗話，如果我冇啊咁點算咁樣。咁同埋喺陀緊嘅時候咧，即係可能有好多媽咪都好緊張啦。咁我係屬於比較 chill 啲嘅媽咪嚟嘅，係啦，即係可能大家又燉晒嘢食啊，跟住可能即係餐單好多啊。其實我唔係嘅，我係秉承住我懷孕嘅時候係開心，我覺得開心好重要。即係你咩都食嘅，冇咩都食，冇㗎。即係網上面講嗰啲孕婦唔食得嘅嘢，你都會生嘢咯，生嘢我就冇食嘅，係啦。咁但係譬如話我好搞笑嘅嗰陣時，我大咗肚咧，我嗰期一開頭我嘔得都比較，你都有孕吐？係啊，我有，跟住係咁反胃啦，食唔到嘢啦。跟住到後期，我發現我有一樣嘢係我食得落，就係漢堡包，即係轉咗口味。通常有小朋友嘅時候咧，個人係會有少少轉口味。但係我之前其實唔係咁中意食呢啲所謂嘅 junk food 嘅嘢嘅，即係我就中意食漢堡包啦，我中意食呢個熱狗啦，跟住好中意飲珍珠奶茶啦。但係我之前係完全真係好少飲嘅，即係全部都係啲都幾係啦有熱量嘅嘢食。即係你個女中意食啫。通常嗰陣時咧，媽媽就係同自己講，係我小朋友中意食，所以我食幾多都冇所謂。同埋中意食甜嘢咯，我嗰陣時。咁我媽咪咧，即係婆婆啦，又係咁叫我話你飲多啲奶啊，食咩燕窩啊嗰啲，即係 BB 皮膚啊會好啲啊 k 夸啊呢啲啊。咁但係嗰陣時我都係覺得我聽從我嘅身體，我身體想食咩我就食咩啦。我係咁樣咯。你係咪咧？我係半半咯，我都會有即係我都唔係話超緊張，反而我另一半屋企人比我緊張。因為我第一胎嘅時候咧，佢哋係直情唔想我喐嘅，即係唔好做咁多運動。我媽仲係舊嗰派，因為未生啊嘛，我老公都會好擔心第一個小朋友咁樣，因為我都係好喐嗰啲人，你唔可以叫我唔喐咁樣。有時我會想擒上去執少少嘢，掹少少嘢都話唔好，即係踎低少少都唔好。我最後係連山都冇行咯，我陀小朋友嘅時候。冇行路啊！冇行山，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好中意行山噶嘛，即係因為嗰陣時呢個情況，咁我覺得我要尊重我屋企人嘅，即係有陣時自己中意呢件事，但係都唔想另一半屋企人擔心，咁所以我都係最後就冇去行山，但係我有繼續做翻我自己普拉提嘅運動啊，即係都會 keep 下做下啲 exercise，因為即係本身係運動底嘅自己都會即係有即係點講，本身嘅身形。都會擔心，可能諗會唔會長得太多肉啊？之後會想恢復會唔會好難啊？因為你生第一胎，你係唔會知個身體變化有幾大啊嘛。咁我真係生完第二個之後，即係生咗第二個之後就會即係多咗啲經驗啦，自己就大約了解到。咁嗰陣時我就冇刻意節食嘅，咁但係我就會有照喐咁樣咯。食嘢方面咧就真係屋企人煮咩就係啦，都偏健康咯，即係少喺出面食其他嘢咯。我發現我好唔健康，唔緊要，你個女健康咪得咯。
我覺得最緊要呢一樣都嘢。係嘅。係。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可能我嗰陣時我嘅哲學就係我開心，我陀得開心，我個小朋友就會健康。我係咁樣嘅心態，因為我有時覺得壓力嗰樣嘢咧，無論係俾媽咪俾小朋友都係一個 negative 嘅嘢，所以我係嗰啲偏向開心嘅媽咪。情緒啊，所有嘢都可能會影響你嘅身體荷爾蒙啊嗰啲咁樣樣咯。我覺得呢個都係係啊，同埋你即係好似你平時咁啦，你都 keep 得好靚啦，咁一路都係做 model，跟住又做 KOL 等等呢啲，其實都係靚嘅嘢嚟噶嘛。咁但係其實你平時會唔會都有一啲好神經緊張嘅時候？我神經緊張嘅時候，我反而我覺得可能我係比較係叫乜慈母啊？我係慈母個派嚟嘅，我好少去鬧，即係我唔會係鬧小朋友嗰個你。反而我媽咪有陣時都會有啲敏感啊嗰啲咯。即係婆婆會敏感。係啊，但係我諗我前排係有湊阿仔嘅時候，有一刻係會有喊到嘅。係嗰下突然間我情緒到咗，因為湊咗佢成日啦，但我發現咧，因為佢真係好細個，佢未必明白你嘅意思。咁佢就可能佢做一啲唔啱嘅嘢，你好想同佢講，咁樣唔啱㗎，但係佢就會對住你笑，即係我就同佢講，媽咪呢一刻都好唔開心啊，你咁樣會即係令到我唔開心啊咁樣，但係佢就冇 feedback 俾你咯，即係嗰下就好似全世界得自己，冇人即係明白到我嗰下心情，即係我就滴咗幾滴眼淚咯，之後我個仔都依然就喺度笑咯話。之後個眼淚只係自己流嘅，係咯，就係咁咯。但不過嗰下係因為咁啱情緒啫，係啦，因為可能真係24小時對住佢嘅時候，你有啲唔開心嘅嘢，其實你真係冇地方宣泄，即係你會咁我係有耐性去照顧佢，咁但係其實你呢個耐性都係你慢慢去即係可能忍耐啊，去接受佢呢一啲唔好，咁但係其實都要有啲抒發嘅地方咁樣咯。咁之後我係有同我老公傾，然後同佢傾嘅時候咧，你啲眼淚就會自己不斷咁樣嘭嘭嘭咁樣喊咯。咁我覺得係即係適當嘅時候係要去揾人傾，即係揾另一半又好朋友啊，即係可以傾訴下。我覺得呢一個，因為我自己都唔知，我覺得哇，其實我一直都覺得自己好幸福嘅，因為我一直好想要小朋友，無論佢哋點樣都好，即係我都唔會嬲啊，所有嘢咁嘅樣。但係原來有時有啲嘢好似係屈住，冇人理解嘅時候就會反而係積埋。可能有時候因為湊 BB 太忙咯，你冇辦法，即係冇一個時間，冇一個跳出嚟去睇你自己究竟係一個咩嘅狀態，你都察覺唔到自己嘅情緒。咁可能係一啲好突然間有一樣嘢就令到你個情緒崩潰咗。冇錯，係啊，我覺得都係啊，要察覺下自己嘅情緒都好重要嘅。因為我小朋友都仲係好細啦，咁所以可能佢而家都仲係即係仲可以玩，仲有你玩嘅時候咯，唔係佢玩你，即係俾我玩嘅時候啦。咁所以咧，我而家都仲係一個幸福嘅階段啦，即係可能去到佢再大啲啦，開始有認知啊，識得去選擇啦，有自主嘅能力嘅時候，可能就會出現更多嘅大家叫做係啦。或者矛盾咁樣啦，咁我就諗起嗰陣時，其實就我記得我嗰陣時啱啱生完嘅時候咧，我一個比較大嘅情緒嘅崩潰咧，反而係嗰陣時生咗佢都唔夠2-3個禮拜嘅時候，可能嗰陣時個荷爾蒙都未調整得好啦。嗰陣時我有一個好強烈嘅諗法，就係我好唔捨得我個女，我覺得佢同我分離咗。喺呢個肚度，即係突然間。冇錯，係啊，因為之前就一路都好似同我連埋一齊咁，然後當我見到佢個人真係喺我面前嘅時候咧，嗰下我反而係有一種好大嘅感覺，係我好似被逼同佢分開咗嘅感覺。咁當然我都好清楚應該係即係呢樣嘢係一個我唔知道可能係荷爾蒙啊或者等等嘅問題啦，但係嗰下我真係忍唔住係咁喊咯，係喊到收唔到聲，就係覺得喂我即係我摸我自己個肚扁咗啦，跟住咧我而家同你分開咗，我就覺得好似我同佢已經唔係斷咗個連結，係啦，冇錯，嗰一種感覺好強烈嘅嗰陣時，咁
所以我自己就覺得有時候咧，可能有啲想法、有啲情緒咧，其實你自己都未必察覺得到，但係你嗰下可能你爆發咗出嚟。咁我嗰時都有即刻同即係我老公見到我，哇！你做咩無啦啦喊啊？喺個間房度爆喊咁樣，咁我都有同佢講嘅。咁我就哎呀，我覺得我同我女好似分開咗，佢而家自己一個人。即係我有一下，我覺得佢好似開始要面對呢個世界，我冇得再保護佢嗰種感覺，即係佢開始出咗嚟咁嘛。其實都係有種擔憂啊嗰啲莫名啊，即係本身喺你身體上面就你負責去 protect 佢，咁但係出咗嚟之後就佢真係要接觸呢個世界咯喎。係啊。係啦，佢長大隻我去。係啊，佢都想喊。係啊，即係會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咯。所以我覺得呢一啲都係真係做咗媽咪之後先至會發生嘅事。你問我以前，我應該點都想像唔到自己會有一個咁樣嘅狀態，即係會爆喊。我都想像唔到，我自己我覺得我係一個都唔係容易喊嘅人，即係係咯，即叫做有啲叫咩耐性啊，係咯。咁但係嗰刻，我覺得生完個荷爾蒙真係都幾影響幾大。我記得我啱啱生完仔嗰陣時咧，咁第一胎其實你冇乜概念照顧佢嗰啲嘢咧，其實好多嘢都係網上面睇啊、YouTube 度睇啊，可能初生係點樣湊啊點樣，但係冇諗過原來生咗出嚟咧個同我喺片度睇嘅係唔一樣。即係譬如佢要飲奶啊嗰啲方式啊，照顧嘅方式咧原來係唔會有機會休息嘅。係啦，嗰陣時係因為我都有種嗰種母愛嘅責任，就係嗰陣時我會好希望我可以餵佢人奶，餵到可能最卑視6個月啦咁樣，呢個係我想 promise 俾佢嘅。咁最後我都做咗嘅，但係亦都真係幾攰嘅，係啦。咁然後嗰陣時可能就變相自己係未必夠瞓啦，因為你4個鐘頭裏邊你要餵埋奶，又要泵奶，又氹奶去瞓。其實一開頭得3個鐘啫。係，我知，即係可能係最後你搞掂晒，你係瞓得冇2個鐘之後，你係要起身係不斷去重複做呢一樣嘢咁樣咯。嗰陣時都會令到自己好大壓力咯。但係我會覺得我會頂得順，但係其實因為你為咗佢你想撐。係啦，即係你嘅人精神就去撐，但係你嘅身就好累咯。係啊，然後就會開始喺度諗點解生小朋友同我諗嘅嘢好似唔一樣咁樣嘅，即係會有種好 sad 嘅感覺，即係會諗緊我係咪唔應該生，即係會有個 moment 突然間係好 down 嗰啲嘢，會好後悔生佢咁樣嘅，真係好怪，但係。唔係喎，我但係你本身一號都好想生嘅，真係好可怕荷爾蒙呢樣嘢，真係唔好睇小佢，即係各位爸爸同埋各位媽媽們係啊，即係但係嗰樣嘢我覺得係控制唔到嘅，但係唔係我哋自己嘅問題，只不過嗰下個荷爾蒙令到你諗啲嘢係轉牛角尖，或者諗咗佢啲唔啱嘅嗰度，咁其實可能揾人傾偈，或者我都係第二日可能我自己喊完嚟瞓醒之後，我又望翻個 BB，我都好得意，好愛你嘅，即係你心裏邊會好多無限愛咁樣俾佢，我唔介意嘅其實，只不過個 moment 你係要諗咗嗰樣嘢，你就會轉咗落去咁樣咯，係啊，所以其實都真係個狀態會變得好唔同。你覺得做咗媽咪之後，你成個感覺係咪有冇唔同咗？成個感覺媽媽樣咯，即係媽媽係咩樣？媽媽樣真係係每日喺屋企嘅媽媽，即係其實每日都係唔會打扮啦，即係湊小朋友啊，即係每日嘅作息啊，所有嘢其實都變得好規律嘅。我覺得反而可能其實做咗媽媽之後，好似健康啲添。即係你後生嘅時候，你都仲會出去同朋友飲下嘢啊，有夜生活啊，所有嘢。其實而家係冇嘅，因為我就係同小朋友瞓嘅，即係細個嗰陣時已經2個小朋友都跟你瞓嘅。我好啲，我有我媽咪幫手。咁我媽咪就而家幫我睇住個女，咁我就阿仔，因為我仔咧就好中意踢被嘅，即係你夜晚咧，你睇少一陣咧，張被已經飛走咗，咁好容易凍親啊嘛呢啲時候，咁所以通常都係瞓喺佢隔離咁樣。係咯，跟住可能你都唔係瞓得咁好係嘛？呢個都習慣㗎啦，但係其實都同佢一齊都叫做早睡早起，因為佢而家學翻 N 班，咁每日都朝頭早7點零就起身啦，之後8點就準時車佢出門口翻學，之後放學可能翻去瞌一陣，或者做下其他嘢，之後又出翻去11點揸車又出去接佢。夜晚幾點瞓覺啊？佢而家11點前咯，即係睇情況，因為佢而家2歲半咧。佢個 nap 就個時間唔穩定嘅，即係個個小朋友唔一樣。有啲朋友咧個 BB 係一日瞓2個 nap 喎，但係每個 nap 係1個鐘。
但係我個仔係好難瞓嘅，嗰啲撐唔醒佢嗰啲，佢一瞓咗咧，佢就可能瞓2個鐘嘅咧咁樣。但有時佢唔瞓喎，因為而家大個，佢想玩啊。係啦，咁變咗佢唔瞓 nap 嘅話，就8點幾都瞓到覺。好係啊，所以都冇話好定時咯，但係大約係呢啲咁嘅時間咯，係啊。我自己都覺得其實真係做咗媽咪之後都係真係健康咗好多嘅，係啊，因為我個女而家準時每日7點幾就起身，佢唔使返學，夠鬧鐘嗌你。係啊，佢都7點幾起身，佢就會開始喺度嗌啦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因為雖然我唔係同佢一齊瞓，但係我哋都同一間房嘅咁樣嘅，咁所以你都冇辦法唔湊佢，又要湊佢出去飲奶啊等等。跟住我覺得對我嘅轉變其實都大嘅，即係以前可能所有時間都係以自己為先，可以安排所有嘢。冇錯，但係而家其實就真係變成係你都要 take care 咗佢咯。同埋我其實咧係都用好多時間去陪佢玩嘅，係啊，因為我喺屋企嘅角色，我今日喺 off mic 都同你講過，我屋企嘅角色係一個陪玩專員，係啦，我就專係同我 BB 玩啦。咁佢就好中意同我玩嘅，咁我都其實都覺得喺一個咁嬰兒嘅狀態咧，其實玩都好重要，因為玩你係幫佢即係學識一啲嘢啦，即係開始有啲認知啦，或者係一啲運動上嘅嘢啦。咁我都好願意去即係俾佢玩唔同嘅嘢咁，但係我一定要看住佢。其實一過咗可能半歲開始，其實佢就會多咗好多 energy 同埋運動時間，因為佢開始識坐識爬，開始上棋，咁你就佢變咗其實都會嘅精力都幾多，咁你就要陪佢當玩下，都係除咗係即係學嘢之外，都係一個放電咁樣。呢個我都而家都經歷緊啦，而家2歲半就更加多 energy，即係屋企個 sofa 成日跳啊、派啊咁樣咯。係啊，咁你覺得如果諗翻起以前25歲嘅自己，你有冇覺得有冇啲咩想同佢講啊？我想同佢講，你成功咗啦，你揾到你嘅幸福啦。其實呢個真係我覺得係最開，即係我對我嚟講人生最開心嘅事嚟嘅，即係都好圓滿啦。有到一個幸福嘅家庭，我覺得係一個女人。即係我自己啦，最想得到嘅嘢已經有啦，所以但係好開心嘅，係咯。咁你就係事業型女性啦，即係而家就有小朋友啦，咁你又覺得？我會想同25歲，如果我而家翻去同25歲嘅我去講咧，我都會同佢講話，你繼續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但係你即係有好多嘢係你預計唔到嘅，但係可能你 enjoy 嗰下嘅，即係活在當下啦，即係依然都係，我都係好希望鼓勵25歲嘅我，多時候都係盡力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咁樣咯。咁有啲咩問題或者有啲咩新嘅挑戰就繼續咁樣迎難而上都可以。我都覺得你好叻，我覺得 working mom 係好叻嘅嘅意思，因為你又要 balance 到你屋企啊，仲有照顧小朋友啊，仲有你嘅工作。我覺得工作壓力都係不能忽視呢樣嘢。但係反而咧，我有咗小朋友之後咧，我嗰個事業心好似再大咗，反而大咗。係啊，因為咧，我覺得我想俾更好嘅嘢佢，即係俾最好嘅嘢佢。咁最好嘅嘢好多時候，即係你都知香港乜嘢都貴㗎嘛，係先。咁你就會更加有動力去工作同埋去揾錢。所以我都知我老公好辛苦，繼續加油啦！加油啊，中和老公！我都會有做嘢嘅，我都會得閒出下嚟做下 part time 嘅。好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就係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啦，下集見，拜拜。